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有一條陪我玩化妝品嘅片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咧，我未化眼妝同埋未上胭脂嘅。咁今日主要咧都係哇，突然之間講嘢勁快。今日主要咧就係想俾大家睇下Gucci 嘅眼影啊、眼線筆啊、眼睫毛液同埋佢嘅胭脂嘅上面效果嘅。咁因為大家都知道我試粉底都試得多啦，可能唔係個個都有興趣睇粉底噶嘛，咁所以我都想即係多元化啲，試下多啲唔同嘅產品俾你哋睇啦。Gucci 嘅粉底同埋唇膏咧，我會分開另外一條片拍嘅，可能拍一條 Gucci 唇膏嘅上色效果同埋 collection 咁樣啦。咁粉底都係嗰啲測試一天啦。咁今次咧就俾大家睇下眼妝同埋呢個胭脂嘅效果啦。首先咧，我就會搽翻一個眼妝打底霜、眼影打底霜啦。咁我都係照舊用緊 Urban Decay 嘅 Eyeshadow Primer Potion。Oh my god！ 隔離咗手緊。咁眼影方面咧，首先咧我就會用佢呢一個4色嘅眼影盒啦。咁我都俾大家睇下個包裝啦，係超級靚啦，黑色配金色。跟住咧，你打開佢咧就係咁嘅，都有一塊鏡啦，跟住有4隻顏色。咁佢本身咧有2支掃嘅。咁顏色方面咧就有一個帶珠光嘅啡啡地金色，呢個唔係好金嘅，其實佢有帶少少橙嘅。咁跟住咧，亦都有一個淺粉紅色啦，一個紫色啦，同埋呢一個咧係 matte 嘅啡色嚟嘅。你近睇咧，啲眼影咧係有 Gucci 嘅 monogram 嘅。咁我都覺得呢一個係幾有心思嘅設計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就會用 Sigma 嘅 SS252啦，就攞最前嗰隻橙橙地嘅啡色咧，就搽喺成塊眼皮度。咁咧，我就唔會搽喺呢個眼頭位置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會攞個粉紅色咧，就 layer 喺上面啦。咁我用緊嘅數係 LY18 Louis Young 嘅。呢兩隻色咧溝埋一齊咧，我覺得好靚咯，好特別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會攞 Zoeva 嘅231啦，就攞嗰個 matte 啡色咧去做翻一個陰影嘅。咁就集中喺眼尾嘅 V 字位啦，同埋嗰個雙眼皮嗰個位置。咁你見到咧，佢係好顯色啦，同埋佢已經咧好不自覺咁樣 blend 埋一齊嘅，即係一個好易推嘅眼影嚟嘅。咁唔知你見唔見到咧？佢咁樣搽上去咧，就已經好 soft 噶啦。佢顯色得嚟咧都好 soft 嘅。咁個紫色咧，我就會攞 Zoeva 嘅239啦，跟住就搽喺啡色同埋嗰個粉紅色嘅接駁位嗰度。咁佢個紫色其實偏啡㗎，唔係話超紫咁樣嘅。但係呢個接駁位呢，啲色一溝埋一齊係好靚。嗱，你見佢呢，其實佢都唔算話超級飛粉啦，不過係有少少嘅。可能我搽下呢，我都冇懷疑佢跌咗落嚟。但係整體呢，佢都係幾黏住塊眼皮嘅。下眼線呢，我就會攞 Sigma 嘅 E20啦，咁就攞翻頭先嗰隻粉紅色呢一個下眼線嘅位置喺中間得㗎啦。點解好似變咗教學咁樣嘅？呢個唔係教學，跟住咧，我會溝個啡色同紫色啦，就搽喺眼尾啦。咁就呢個眼妝會比較 smoky 嘅。如果你唔想佢太誇張咧，就可以下眼線乜都唔好搽。咁再 blend 一 blend 佢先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搽翻一個香檳金色嘅眼影喺眼頭位置啦。咁我就會用呢個 Gucci 嘅單色眼影，佢嘅顏色係叫做020 Sunstone， 係我其中最中意嘅單色眼影嚟嘅。咁你又係見到咧，近睇咧，佢有呢個 monogram 印咗上去啦，個包裝都係好靚嘅。好啦，咁我就會用 Zoeva 嘅238咧，就將呢一個顏色搽喺眼頭，做翻個打亮嘅。你會見到咧，佢係超靚，好鮮色，同埋啲閃粉咧都好明顯嘅，但係亦都唔會話過分大粒咯。眼線筆咧，我就會用翻佢嘅 Gucci Power Liquid Liner， 咁係一支眼線液嚟嘅。其實最近我都有用呢一支眼線筆，佢就話咧佢唔係防水嘅，但係你話普通即係出街咧，就正常都唔會點用啦。落水咧就唔得啦。我唔係好睇到我畫嗰啲咩嘢，因為我今次植嘅眼睫毛咧係粗啲同埋長啲嘅，所以咧佢有少少阻住我視線。哎呀，死啦，畫粗咗添。筆尖咧都幾
尖，筆呢個叫咩呢？筆頭都幾尖嘅。然後呢，我就會用埋佢嘅 Impact Longwear Eye Pencil 咧，就搽喺下眼線啦。咁淨係搽喺對外嗰，睇唔睇到？對外嗰個 V 字位度少少，好似等20秒左右呢，佢就唔會甩噶啦。所以呢，我要盡快 blend 佢。呢支眼線筆呢，另外一邊呢就有一個棉頭嘅，好難 blend 咯，其實。最後呢，就係眼睫毛液啦。咁我藉咗眼睫毛呢，我就將呢個眼睫毛液搽喺下眼睫毛度嘅啫，有啲高難度，因為我要咁樣，但係我又要照鏡，但係又要 in frame， 哎呀死啦！大家睇唔睇到？呢支眼睫毛液呢，其實我幾中意㗎，佢亦都唔係防水嘅，同埋呢，佢支棒呢係比較幼嘅。因為我今日唔係帶有度數嘅 con 呢，我唔係睇得好清楚嘅啫。最後呢，就係用埋佢哋嘅胭脂啦。咁我有嘅顏色係050號 Spicy Petal。咁呢個係一個偏 nude 地嘅粉橙色。咁呢個呢係 Gucci 嗰個 makeup artist 教我呢，搽胭脂呢，你可以由耳仔最高呢個位啦，跟住呢好似打個8字咁樣搽。咁我自從學咗之後呢，我就成日都係咁樣搽胭脂啦。咁我上胭脂嘅數呢，都係 It Cosmetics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？佢嗰種 nude 地呢係好靚嘅，帶少少粉粉地，又帶少少橙橙地。佢嘅胭脂嘅包裝呢，就同四色眼影呢係差唔多嘅，係啦，一模一樣啦。咁都係有個 logo 喺前面啦。咁本身 expect 佢哇好大粒胭脂係咪？但係其實呢，你打開佢呢係得一半嘅啫，得呢一度係胭脂啦。咁跟住有一支掃嘅。咁呢啲掃我通常都唔用嘅，但係呢一個呢，我有用過幾次都 OK 嘅，其實都唔差，唔係話超滑嗰啲，唔係超軟熟啦，但係上到顏色嘅。咁佢嘅胭脂呢，一樣啦，都係有個 logo 喺呢度，跟住有一塊鏡。講真，初頭咧真係俾佢嘅包裝燒咗先嘅，跟住用下咧就覺得其實佢啲嘢真係有幾好用喎，所以我自己都忍唔住買咗幾樣嘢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類同我一齊玩化妝品嘅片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呢個 video 啦，等我知道，咁我就可以拍多啲呢一類片俾大家睇。咁如果有啲乜嘢產品想我試咧，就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啦，因為嗰度間唔中咧都會有一啲產品嘅 review 啊，或者一啲新產品咧，我都會 post 喺嗰度嘅。咁仲有啲咩問題就留言話俾我知，咁我哋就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